大家好，今日到我世紀21宇前地產為大家介紹一個鄰近太和火車站嘅大型村屋屋苑華樂豪庭。而呢個單位呢，建築面積係700尺3房啦，咁就配咗一個超過800尺嘅大花園。咁大家睇到咧有個趟閘，咁門前咧至少可以泊到2部車嘅。咁望出去景觀咧都開揚。咁到室內望一望啦，咁先睇到呢個係一個特大嘅客廳啦，咁十分寬敞嘅。咁然後呢個咧就係飯廳，房間咁都係非常實用嘅。細房，細房有2邊窗，廁所名廁啦，做咗企缸啦，即熱式熱水爐啦。咁呢一間係大房，咁呢度已經做咗一個特大嘅衣櫃，咁呢邊可以放到一張特大嘅雙人床。咁至於花園啦，門前可以出去啦，飯廳呢個位置亦都可以出去嘅。咁呢邊咧做咗一個廚房，前邊門口可以通返去車位嗰度。咁呢度側邊可以擺放雜物啦。咁另外仲有個後花園嘅。可以養寵物啊，或者擺放雜物都 OK， 曬浪啦。咁現時呢個單位咧已經係交吉㗎啦。咁如果各位有興趣參觀嘅話，可以聯絡返我哋世紀21宇田地產。多謝。Century 21. This is our time. This is our century.